喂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令狐津啊，大師哥啊，多謝大家嚟我呢個頻道啦。但係喺我呢個頻道裏面，你知唔知要做啲咩噶？你哋 like 咗未啊？你哋 comment 咗未啊？你哋訂閱咗未啊？你哋介紹咗俾你身邊唔識嘅人未啊？識嘅人唔使講啦，更加應該要啦，係咪？未嘅話，你哋好快啲做啦。如果唔係，快啲離開啊！俾我知道，我真係會打鑊你哋啊！我呢個頻道好簡單嘅啫，只係會介紹一啲個股裏面嘅支持位啊、阻力位啊，我最多都係夾雜一啲唔同級別裏面嘅 MACD 啊、RSI 啊、啲線啊、柱啊、諸如此類嗰啲嘢啊，炒埋一碟啊、攬埋一住啊嗰啲咁樣啦。最後就會加插一個大家最期待嘅 simulation 啦，我就會去模擬一下個股價，如果去到我講嘅位嘅時候，無論係阻力位、支持位，佢會有咩變化啦 ，MACD 會係點啦，去俾大家一個參考嘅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想知道個股票係升係跌，記得唔好跳片睇啊！我知你哋成日都跳片睇㗎。好啦，又到每日一恒指嘅時間啦，今日恒生指數就反反覆覆啊，最後收報啊，又失守呢個24,000啦，23,980點，跌咗80點，咁就成交就2021億啊，咁就盤中最高去過24,131點，最低23,880點啊，咁就即係同現價爭100點左右，都係啦，挑戰緊呢一個23,917點啊，都叫做暫時都再一次企穩啦。咁就呢個係咪一個底分型啊？好似係喎，琴日高位24,125點，今日24,131點啊，叫做比琴日同埋上個禮拜5個高位就微高咗少少，力撐住先啦。咁好啦，我哋陣間再望望啦 ，MACD 線柱都向下走嘅，睇新聞，睇下有啲咩新聞先。唔睇呢個住，呢個唔好睇嘅，我哋睇咗呢個香港經濟日報先，呢度啦。咁就關大市事嘅就望下先啦。嗱，美國期貨有呢個啦，夜期北水。呢個期指夜期啊，北水啊，再加北水吸資63億。買建行沽騰訊啊，夜期跌緊27點。呢度啦，北水今日吸資63億，建行就有11.2億嘅買盤啊。阿里巴巴都有6億嘅買盤。咁就 Labubu 啊，小米同埋呢個美團啊，都有2億嘅錢啊嘅流入啊，騰訊啊就有7.1億俾人沽啊，石藥都有6.2億俾人淨沽啊，恒指頭先都講過啦，反覆偏軟啊，失守24,000，咁就恒指高開46點，開市轉跌啊，走勢反覆向下，尾段啊曾經跌過180點，低見23,880點啊，恒指就最後就收報跌80點啦，收報23,980點，失守24,000，成交2,021.4億。咁就阿里巴巴升1%，騰訊就升0.8%，周大福跌7%，新消費股受壓啦，老鋪黃金同埋Labubu普馬特都跌6%啊，咁就望落去今日就好似麻麻地喎，我哋望下呢個美期啊，美股期貨啊。呢度3小時5點零鐘出街呢個新聞，中東危機啊，咁就呢個美期回落啊，中東危機啊，導致個美期回落啦，陰謀下，美期回落係咪矛字喺嗰度？跟住之後啦，道指期貨跌262點，納指跌0.6%，死啦！我發覺咧，屌你，我中文又唔識，英文又唔識，國語又唔識，其實我識啲咩嘅咧？好啦，呢度市場繼續評估呢個以色列同伊朗之間嘅持續戰鬥緊張局勢，美國總統冚家拎啊，呼籲所有人啊撤離呢個德黑蘭啊，又提早離開加拿大嘅 G7 峰會啊，反美啦。據報話佢需要處理呢個以色列同埋伊朗嘅危機啊。美股期貨下跌啦。道指期貨跌262點，納指跌0.6%，標指36點跌。另外美國將今日公布呢個5月先期零售同埋5月入口物價嘅數字啊，咁就好似出咗嘅，我記得呢個。頭先我見得到唔知邊 Q 度有個新聞就講佢出咗呢一個嗰啲咁嘅呢度啦。呢度都有啦，美股經濟數據啊，5月呢個先期零售啊，按月跌0.9% 啊，低過預期啱冚家拎啦。咁就預期就預跌0.6嘅啫，而家跌多咗0.3啊，唔知會有咩反應啦個市。呢度唔多講咯，暫時望落去就新聞係咁多啦，美期同港股都係咁上下啦，都係弱撚個弱煲啊。anyway， 咁就呢度我哋都繼續啦，望一望咧，周月線係咁依立先啦，繼續上去啊。今個禮拜都係未有咩特別反應噶啦，都係一個頂分型啊。
咁啊月線就係勾下窒下咁啊上唔到24,874點，咁啊講乜都冇用啊，咁啊都係爭1000點啊，睇下個1000點點樣屙出嚟啦。咁啊嗱呢度啦，我哋望翻啦，又係走勢先。咁啊呢度24,874點個交位跌落嚟19,500點樓下之後咧，就反覆反彈啊，上翻去23,917點。嗱就係呢個位啊，咁啊守住啊，咁啊其實都唔係今日噶啦，呢屌你啊，撳極都撳唔到。呢幾日其實枕住即係由呢一個頂分型落嚟啊，都叫守住呢個23,917點呢個位啊，跟住反反覆覆落咗嚟。咁就大約喺咩位啊？呢個咁啊底分型嗰個底係22,668點，咁啊好似有啲支持啊。唔上唔落㗎其實，咁啊跟住翻上嚟，咁啊而家又叫做落去又上翻嚟咁樣嘅。咁啊而家唔上唔落嘅格局啊，咁啊橫行格係咪？咁啊算唔算呢？咁啊呢個大家要觀察下啦。暫時望嗰個成交就2,021億，咁啊比前一日嘅2,292億啊少翻270億啊。咁啊，沽空今日有204億㗎接近，咁啊都係啦，嗰個形態上邊，咁就都係啦，先睇第一個位先啦，我哋呢個啊23,917點，咁啊呢度第一個位啦，咁啊跟住之後啦，我成日都講啦，呢個墩位啊，要升穿呢個位啊，先至可以一筆延續到上去先有用啊，咁啊唔好跌穿琴日低位，今呢個高位啊，同埋唔好要升穿啊24439 24,439點。呢個位都要升穿先有用啊！咁啊，再下方啲，咁啊或者下方上方都好啦。咁我哋睇下啦。咁啊呢度都有個中樞啊。咁啊有陣時會睇漏嘅呢個中樞，屌你咩擺緊喺左邊啊！咁而家都係壓住咗佢喎。咁啊呢個中樞係24,076點，咁啊24,076點啊。咁就再擺到呢度，我睇下先嚇，擺落翻少少，我執一執啲位好睇啲先。咁啊唔好亂七八糟先啦。嗱咁樣排住先。咁就再高，咁嗱呢度兩個上方啦，咁下方係咪要揾多個位俾佢啊？咁啊，如果下方揾多個位，咁就周月線就好似得翻個周線呢度有喎，周線呢度23,200啊，我記得啦，23,241點啊，咁啊大約都係啦，呢啲位咁上下啦，241點高少少啦，貼住個裂口啊，周線大位 VIP 23,241點。嗱咁啊4個位，咁呢度都睇下，又係啦，睇下擺位同琴日有冇唔同啦。你哋如果有睇嘅應該知㗎啦。咁啊23,917點啊，嗱又步步進逼啦，咁啊落翻啲啊，咁啊今日又貼住呢個23,917點啊，嗱唔跌穿 OK 㗎。咁啊睇下可唔可以做個反彈靚仔少少，24,076點企翻個中樞頂先，呢個類中樞嚟嘅啫，雖然咁但係對佢嗰阻力都好似幾大啊。咁啊嗱，最好就衝破呢個24439啦，24,439點呢一個高位，衝破咗嘅話，延續一筆上嚟，咁啊成件事又唔同晒喎。過唔到嘅話，落翻去小心啲啊！嗱，唔好跌穿呢一個禮拜一啊，琴日呢個低位23,718點啊，唔好跌穿呢個位都 OK 嘅23,718點。嗱，我記住呢個位先嚇。咁啊，上望係咩位？咁啊，下望係咩位？咁啊，大家就知啦。24439啊，嗱，我擺住呢兩個位俾大家嚇，咁啊自己參考啦。呢兩個係乜位啊？咁啊記得啦，跌穿呢一個位，咁就一筆延續落去，成筆向下。升穿呢一個位，咁就延續一筆過嚟啊！咁啊嗱，好關鍵㗎，究竟係上定落呢兩個位，自己記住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望下籌碼先。咁啊都係啦，今日都有繼續啦，儲緊籌碼㗎啦，24,000樓下附近啦。咁啊呢度一紮，咁啊暫時都係啦，23,200呢啲位先至比較重貨。咁就參考啦呢度。咁我哋冇蛇仔望蛇仔明同 RSI 先 ，RSI 向下得緊啊，48.27啊，不過微曲地啊。咁啊，睇下會唔會有幫助先。嗱，都係啦，蛇仔明仍然發揮佢嘅作用啊，就係咩咧？托住佢個籮柚，唔好俾佢跌落嚟。23,834點呢個位啊，咁啊都係啦。嗱，開始接近翻呢個23,917點啦。嗱，理論上如果升多一日，貼住呢條均線貼住呢一個頂分型個頂嘅話咧，好大機會啊。咁啊，嗰個有雙重支持位啊，睇下會唔會做一個好少少嘅反彈啊？好冇啦，嗱，望下今日佢同呢一個科指點樣走先啊？咁啊都係啦，咁啊科指今日叻仔啲喎，佢係好快，大約一個鐘頭到啊跌穿咗。咁但係科指叻仔咗一陣間之後咧，仆街跌撚穿咗，比佢跌得仲多。咁啊跟住之後去到大約食飯時間，咁就升翻啲啦。咁啊但係兩個指數都貼住一齊走啦。咁去到成個晏晝啊，基本上都貼住條均線下低走。咁啊科指中段時間下半場嘅中段咁啊發揮得比較好啲啦。咁去到尾市兩個指數都叫做將佢取翻上去。咁啊 RSI 同埋個 MACD 嗱 RSI 即日嘅 RSI 去到差唔多60
15啊，咁啊 MACD 線喺呢一個空中啊，咁又好似有臨尾試有翻啲力水喎，咁啊睇下聽日會唔會做一個反彈啊？嗱，我自己咁睇嘅啫，咁啊睇下會唔會呢一度聽日咁樣兜底上，兜一兜個底上翻去，會唔會聽日有個走唔錯嘅走勢先？咁呢度啦。我哋做埋 simulation 先，咁大家記得啦 ，like share comment 訂閱大師哥頻道啊，咁啊呢度都係啦，今日都仲有啲資金走入嚟嘅情況下，咁都仲有都叫做 keep 到2000億嘅成交，咁啊今日跌咗0.34% 啊，24,000點失守啊，咁即係要位樓下啦，咁啊跟住之後最高24,137點都係要位喎，咁啊最低就23,880點啊，1號位跌穿過㗎，咁啊成交少咗11.82%，咁嗱睇下聽日啦，咁啊呢度啊呢支 K 望住啦。咁啊！如果聽日真係哇美市咁樣懟翻上嚟，升一升咧，升穿呢一個搖位24,076點 ，MACD 縮縮地，但係都仲喺個水底，咁啊線就都俾個錢袋你啊啫，喂買啦，咁但係就未係一個咁差啊，咁啊都好啲啦，咁你上到起碼叫緩向翻上啦，托住嗰個蛇仔明咁樣上啦，唔係俾蛇仔明托住咁上啦。好啦，調翻轉啊，都係冇乜力水要落嘅話，1% 未補到裂口，但係跌穿蛇仔明。俾多1% 嘅話就跌穿裂口，咁冚家拎個禮要成筆㗎啦。正如我頭先講，我記唔記得呢個23,718點跌穿咗，就會成筆啦。咁啊，所以呢個大家要留意啊。咁啊，如果升穿呢個24,439點，係咪都係成筆上去啊？又睇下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做埋個中樞添啊，將23,917點啊，乘埋呢個中樞。咁所以嗱，比較關鍵啊，你上到24,439點呢一度23,917點1號位啊，會變成一個中樞啊。整體上邊成件事就會呢一個四方形啊，就會變咗個中樞啦。高位嘅低位，低位嘅高位啊，咁啊變咗呢一度就會成為一個中樞。咁啊23,917點就會成為一個支持啦。咁啊變咗到時就兩個中樞頂喺呢一個股價嘅下方，咁就可以成為一個雙彈弓，睇會唔會有機會到時可以幫佢彈得高啲啦。咁啊嗱，重點啊都係啦，升穿24,439點先再講啦。咁啊睇下聽日翻嚟走勢係如何啦。咁啊今日暫時講咗咁多先，1、2、3號位啊，自己睇位做人啊。聽日再講，拜拜。